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今日嚟到尖沙咀嘅 Holiday Inn， 下一餐應該算係中價嘅自助晚餐。咁我喺 book 位之前都睇咗幾個唔同嘅網站平台㗎啦。咁而家呢一排最平應該就係佢嘅官網或者係 OpenRice， 面價就係414，咁但係就要加翻正價嘅加一，咁即係大約係500蚊到嘅。呢間酒店我係咁多年都冇嚟拍過㗎。咁今次點解會揀呢一間呢？就係做功課嘅時候發現佢嗰個食物款式好似都幾齊款㗎喎。呢幾個 shot 係一入座嘅時候拍㗎。今晚其實都幾好生意，最後差唔多有80成滿，座位正正常常，唔會好逼，個牆就一邊光啲一邊暗啲。又係時候講下 Surfshark VPN， 睇開我嘅觀眾對呢個軟件都唔會陌生㗎啦。上網安全啲，保護自己私隱呢啲基本嘢就梗有啦。但講到我最中意嘅功能，就一定係可以改變 IP， 虛擬咁去咗第二個地方，去旅行又或者移咗民，但又想用翻一啲有區域限制嘅香港網上服務，又或者調翻轉人喺香港，但係就想睇一啲唔知點解香港呢個國際大都會都睇唔到嘅資訊 ，VPN 都可以幫到你。我自己都用咗幾年，佢嘅功能亦都越嚟越多。而家 Surfshark One 套裝仲有埋 Alert、Search、Antivirus、Alternative ID， 一站式就可以搞掂晒絕大部分嘅網絡安全問題。關心自己部電腦、手機同埋個人資料安全嘅朋友，而家就可以用我嘅連結，加上獨家優惠碼，就可以用最平嘅價格申請到 Surfshark VPN， 仲可以免費用多幾個月。詳情請參閱 InfoBox。凍海鮮係一張正常高度嘅台上面，再用一個高身嘅桶裝住，小朋友或者身材細粒啲嘅食客就會夾得辛苦啲。凍海鮮後面係日本嘢，有8款刺身，今晚都冇乜人喺度排隊。隔離張台就係其他冷盤，氹氹框圍住條柱嚟擺嘅。話咁快拍完自助區，攞咗啲凍海鮮，咁部分嘅食物呢，阿 Kit 已經處理好啦。咁包括例如蟹腳啦，有啲熟蝦啦，同埋最勁係咩呢？就係嗰個小龍蝦，大家睇下呢，佢已經係連小龍蝦都剝埋殼，仲要剝得好完整嘅，有頭有尾成隻喺翻度。啊，果然係剝殼嘅高手啊嚇！嗱，睇樣我覺得啲嘢好似都 OK 嘅喎。睇下個蝦蝦先。味道淡啲，質地就可以，咁加埋都當佢合格。啱啱咧我就點咗佢個 cocktail sauce， 發覺佢個 cocktail sauce 係落好多黑椒嘅喎。小龍蝦個情況同個熟蝦有啲似，咁我哋落手食隻蟹腳。蟹腳已經係去到合格嘅邊緣啦，佢嗰個肉質已經係好腍好腍，咁然後就冇乜鮮味，踩住條線。因為有啲酒店係真係可以再衰啲嘅，食個青口。暫時咁多樣嘢最好係青口啊，估佢唔到啊。跟住就麵包蟹，我真係大鄉里出醒啊！我都係啱即係上個禮拜先知道，原來而家香港有啲放題店，即係玩緊200-300蚊，原來已經可以任食麵包蟹㗎啦，真係好勁！仲要嗰個品質係幾好嘅添。我大概捉摸到呢一度嘅水平啦，嗰個麵包蟹都係咁上下嘅，即係都係冇乜味嘅，都係嘭嘭聲試埋個
波龍啦。咁啊嗱，睇樣我覺得佢唔算太差嘅喎，水準都好平均嘅，安全地合格，即係唔係好似嗰個蟹腳咁，嗰個蟹腳就係踩界地合格。第二碟嘅冷盤咁啊，攞咗幾兜都係有啲碗仔裝住嘅嘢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呢一個先，叫做帶子牛油果杯。咁其實個名就已經話俾你聽係乜㗎啦，因為下底墊底嗰啲沙律菜就真係裝飾嘅啫。我其實食唔係幾出佢嗰個調味，非常之淡㗎啦，好似就咁食緊啲牛油果嘅味道咁樣。跟住呢個叫做燒雞野菌凍。咁佢下低又係擺咗好多沙律菜喺度，夾硬就係擺到晾住個碗墊高嗰粒嘢。因為啱啱上一個帶子牛油果，佢都仲好似嗰個形態係同嗰個菜絲可以比較撈埋一齊。咁而家呢個呢，就完全係分開嘅，即係嗰個雞環嗰個雞，菜環嗰個菜晾起咗。咁同埋佢嗰啲沙律菜呢，都好似係完全冇醬嘅，咁啊乾爭爭，咁都唔係幾可以就咁食㗎啦。咁啊就咁食下呢一嚿雞。佢就係一嚿好鹹好淡嘅雞肉，跟住呢個係三文魚子煙肉魔鬼蛋。咁啊講晒俾你聽佢有咩材料㗎啦。咁下低又係同頭先嗰個雞一模一樣嗰個菜。咁樣嘅組合都唔會難食嘅，咁但係就技巧上就簡單咗啲。佢呢兩個雪櫃擺嘅呢啲冷盤真係好冷啊！我覺得嗰個溫度有啲稍為低得滯。呢一個我就唔係好理解。佢面頭有一隻咁樣嘅熟蝦，咁就好似頭先阿 Kit 剝殼嗰啲熟蝦咁咯。咁早知頭先叫阿 Kit 唔好剝啦，咁辛苦陰公啊，可憐。咁咧，然後下低就係有一片檸檬，有嚿青瓜，有一嚿仔車厘茄咁樣，咁都係冇乜調味嘅應該，就咁食一食先。其實就係頭先啲熟蝦咁樣咯。跟住再攞多咗一碟冷盤。其中3樣嘢勉強算正常，個煙三文魚就值得講多幾句。煙三文魚個貨本身係唔錯嘅，咁但係佢出現咗一個自助餐偶然都會出現嘅問題，好偶然嘅，即係都好少地方係會咁樣，就係嗰啲三文魚嘅啲邊邊有少少乾咗啊！咁呢啲就係佢個三文魚即係擺咗出嚟，俾啲冷氣或者即係嗰個雪櫃裡面啲風吹住。吹到有啲比較喺外面嘅位冇疊住嘅位，就會乾咗。Christmas, how I miss you so. Boughs of holly and mistletoe. String the lights and decorate the tree, and hang a stocking there for me. Oh, the carols we will sing as the children's voices ring. The winter snowflakes blanket everything.In a one-horse open sleigh, we'll be laughing all the way. And that's why I can't wait for Christmas Day. Coming home, home. 開始試下啲熱分，咁梗係試重點啦。呢度係有一嚿燒 prime rib 啊嘛，然後就切咗一嚿咁樣，好似一啖嘅肉出嚟。咁佢切完呢啖呢，唔知係咪佢都覺得呢一啖太過唔好意思。於是乎咧，佢就再表演多一次刀工，就再喺同一個好細嘅面積嗰度再切得好薄。哦，我知點解啦！師傅可能想方便我進食，咁等我翻到嚟都唔使自己切啊嘛。一食我就知道，原來都係師傅用心良苦。因為今日呢一嚿肉，第一就好瘦，第二就係燒完之後咧，佢比較硬實，比較乾少少。同埋仲有一個問題，就係無論係個肉或者個汁。嗰個溫度都係涼咗少少嘅，咁所以佢就覺得，唉，即係見係你，即係唔好俾咁多你食，要你咁辛苦啦。我哋食下另外一樣嘢，就係佢波龍今日係有2個做法，除咗凍嘅之外，仲有呢一個係芝士焗嘅。咁通常都係㗎啦。如果係一啲本身嗰個凍波龍個品質唔係太好嘅地方，
咁我就情願食焗嘅，整色整水有啲味咁啊，好食啲啊嘛。芝士焗波籠嗰個味道係絕對會好過佢凍波籠嘅，但係嗰個肉質就會比凍波籠更加韌一啲。跟住就飲翻碗燉湯，咁今日呢一個燉湯就係花膠湯嚟嘅，飲啖湯水先。佢個 base 係一個雞湯，然後有粒圓肉同埋有啲杞子咁樣樣嘅。咁佢碗裡面都有啲肉。咁但係佢碗裡面嗰啲肉應該就係裝飾嚟嘅啫，佢落咗啲應該係雪藏嘅雞髀肉落去。咁但係我相信佢嗰個湯嗰個味道嘅來源就唔係嚟自呢兩嚿肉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 OK 嘅，以今日呢度嗰個價位出翻一個咁樣樣嘅中湯係飲得過嘅。咁我哋嚟食個羊架啦。咁呢個就唔使師傅招呼嘅，呢個係擺喺度任夾嘅。呢個已經係9成9熟啊！試一試，以一件9成9熟嘅羊架嚟講，其實佢個肉質係唔差嘅喎，同埋佢個羊架個調味都幾好啊。跟住有嚿炸嘢，應該係蠔嚟嘅，係咪呢？哇！唔好話睇唔出係乜啊！我啱啱擺落口，連自己食緊乜都唔知啊！我一路咬就淨係咬到嗰個吉列嘅麵衣，係完全感受唔到裡面嗰個食材嘅質地同味道。呢啲食物其實就係唔整好過整，擺多咗碟嘢喺度係唔會令到個食客對間餐廳有良好印象嘅。但係如果食咗有啲嘢唔好食，就會留下一個壞印象。咁跟住有一嚿叫做避風塘一字骨，咁我哋又試一試啦。首先嗰嚿炸排骨就腍咗啦，咁呢個我覺得理解嘅自助餐啊嘛。問題係質地就好唔正常，冇理由嚿肉係韌到咁嘅。咁講到韌到唔正常，我講下出面有一樣嘢，個名就叫做封門柳，好似係咁啊，就咁得封門柳3個字，佢冇話佢係煎炒煮炸咁樣樣嘅。咁我頭先出去想攞熱粉嘅時候呢，我有望過嗰嚿嘢，咁但係望完之後我就決定唔攞，因為睇落去就已經即係覺得佢比較醜樣，咁我就比較以貌取人噶嘛，咁我就唔攞。咁阿 Kit 就比較注重內涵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佢就照攞咗嗰嚿封門柳翻嚟，俾一個機會佢試一試。點知試完之後咧，佢非常之後悔。咁啊，然後話俾我聽嗰嚿嘢係好硬好韌，完全照唔喐嘅。咁我而家就食呢度一個我覺得係重點嘅嘢，因為我中意食。咁我都係因為睇到佢有呢一樣嘢，我先至搏一搏過嚟嘅。就係佢有乳豬，真係唔係好可以稱為乳豬啊，好鞋啦呢個，因為乳豬就係要食佢嗰個即係皮脆肉嫩嘅感覺啊嘛，咁佢真係皮又唔脆，肉又唔嫩，咁同埋食落都冇乜鮮味，即係可能嗰個貨都唔係一個新鮮豬咁樣樣啦。一碟熱粉裡面攞咗4樣嘢，其中有3樣我都係吞唔到嘅，冇辦法即係食咗佢嘅。咁我自己其實出街食飯，特別係食自助餐，我都好少遇到呢個情況，因為我嗰個接受嗰個程度、嗰個範圍都好大嘅。通常中意食刺身嘅朋友要注意啦，而家嘅時間係7點50幾分，咁原來呢度啲刺身就唔係無限量供應嘅，原來佢一開手擺喺出面嗰度嗰幾碟嘢賣晒就冇㗎啦，就唔會再有得可能喺個台底度或者廚房再潛啲出嚟加翻落去，咁係完全冇得再補給嘅。咁而家食咗即係大概個零2個鐘啦，咁就已經好多嘢係冇咗㗎啦。呢度嘅冷盤、熱分甜品一啲熱門嘅嘢都 refill 得好慢，甚至係完全唔 refill。6點擺一兜出嚟食晒就冇，又唔會換第二啲嘢出嚟，啲吉兜由中段一直擺到尾。出咗去睇咗啲甜品啊，選擇都算幾多喎，同埋咧整咗一啲聖誕造型咧，睇落好開心啊！呢個係芒果栗子蛋糕，蛋糕做得好鬆軟啊，側邊啲栗子蓉咧就唔算係好多，如果可以厚翻啲咧就好開心啦。跟住試下呢一個開心果撻，我覺得佢呢個好好啊，切咗一個細細塊咧就唔使太過大嚿咧，會好飽。
塔皮好鬆脆，裡面個醬咧都好有開心果味。佢中間仲夾雜咗一啖流心嘅開心果醬，我覺得呢個食得過。柚子乳酪蛋糕底嗰度咧做咗一層綠茶蛋糕，質地係比較濕潤啦，同埋係比較甜嘅。再去襯翻呢一個柚子嘅乳酪喺上面咧，比較清新去撞翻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得意。啱啱又出去攞咗佢個芒果布甸試下。個布甸咧質地好正常嘅，但係佢上面啲芒果咧好酸啊，同頭先咧嗰個芒果栗子蛋糕咧上面都係有啲芒果噶嘛，又係好酸嘅。Alfred 就好聰明啦，頭先我叫佢話：你出去攞啲甜品食下啦。佢就翻到嚟咧咩都唔攞，淨係攞咗個哈根達斯嘅雪糕。今晚佢哋做得最出色嘅地方，其實就係表面睇起嚟啲嘢好似都幾多選擇咁。咁我都係因為呢個原因，就俾佢呃咗、蒙蔽咗我精明嘅眼睛，證明我都唔係好精明。咁所以有時啲嘢都要相信自己嘅直覺。即係咁多年拍有揾網拍自助餐，都從來唔會諗起呢一間酒店。咁啊有啲原因嘅證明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有一個冒險嘅精神，忽發奇想或者叫做鬼揞眼。咁啊突然之間走咗嚟呢一度食咗一餐，咁就發現哇，原來今餐真係好似俾人打劫咁樣，勁唔抵啊！今條片就講到呢度。如果中意睇自費餐廳測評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打表情符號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